聽朝早8點鐘，你要萬佛寺嗰度等我。爸爸，你一早帶我嚟呢度做咩啫？哦，我聽見人哋話呢位觀音好靈嘅，係？所以我想嚟求支簽啊嘛。你想求咩簽啊？我問你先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咪22歲咯，乜你唔記得咩？記得，我咁樣問呢，就係提醒下你。你知道噶啦，男大當婚，女大咧就要嫁噶啦嘛。爸爸你都冇解嘅，唔同你講啊。阿玉，我知道逢係女仔提起呢件事，梗係怕醜嘅。但係爸爸開到聲啦，你又使乜作狀啊？咁你心目中有邊個合意嘅男仔有冇啊？冇，一個都冇。唔係啩？我知道你唔想講俾我聽嘅啫，唔啱咁咧。點啫？嗱，觀音咧係大慈大悲嘅，你向佢誠心禱告，將你嘅心事冚唪唥話晒俾佢聽。我知道佢一定保佑你得到條美滿姻緣嘅。咦，我真係唔制啊！真係好靈噶，你即管聽下爸爸話，我裝住香先吓。爸爸，阿玉，嗱，嗱，你虔誠啲拜先得噶，啊？哦，得，我行開，我唔聽吓。菩薩，我而家向你誠心稟告，我本嚟係中意我表哥林志堅嘅。但係佢一啲都唔知道我嘅心事，仲反而之成日激我添。求菩薩你點醒下佢，等佢唔好懵得咁交關，我就感恩不淺啦。阿玉啊，我俾佛母點醒咗噶啦，以後都精乖伶俐，聽教聽話噶啦。哦，我明白啦，原來你加埋爸爸嚟整蠱我嘅，我真係唔肯過佢啊！爸爸咧？爸爸，佢扯咗啦，阿玉啊，呢趟完全係佢老人家擺布嘅，佢無非想我哋和好如初嘅啫，佢嘅辦法唔錯啊。你就梗係唔錯啦，人哋就阿玉啊！